做緊標本咯。當一隻深海嘅蟲蟲死咗之後，我就會將佢製作成標本，作為紀念，懷念下我同佢之間嘅感情。喂，隻蟲我㗎喎。係，我知。其實咧，我就唔識做標本嘅，做標本嘅咧就係我身邊嘅呢一位同學仔阿浩浩啦。浩浩，請教你啦。係。嗱，我咧就好想知道做標本究竟係點做嘅。其實點樣做一隻標本出嚟嘅？其實我哋做嘅標本咧，如果有硬殼嘅保護咧，佢入面嘅內臟腐爛咗之後咧，都唔會變形嘅。我哋做完之後咧，抹下佢啦，揾酒精。係啦，50% 嘅酒精，抹咗佢之後咧，就會喺附近咧擺啲防潮珠度。係啦。就防潮濕。嗱，咁硬殼嗰啲昆蟲就唔需要劏開啊，淨係放防潮珠就得啦。咁有好多都唔係硬殼噶嘛，咁唔係硬殼嗰啲又點處理咧？就好似我手上面呢隻叫做扁足節蟲啦，咁我哋就會喺個肚嘅最頂最脹嗰個位咧劏開佢嘅，然之後就會劏到去佢嘅頸部啦，然之後佢入面嗰時候咧就會好多內臟噶啦，咁其實好污糟嘅，咁我哋就要將佢掹走佢啦。挖走完之後咧，都有少污糟嘢喺入面噶嘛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用呢個50% 含量嘅酒精啦，抹一抹佢嘅表面。抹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抹埋佢嘅內部啦，去塞啲棉花落去。總之塞到佢滿為止。係。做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就可以幫佢做呢個剪枝嘅過程啦。如果唔做呢個過程嘅話咧，咁佢就會好容易俾風吹到硬咗，硬咗之後咧就好容易啲腳啊呢位就好容易斷開噶啦，所以我哋就要固定佢，揾啲針，好似我咁吉完之後咧，即使係咁樣，咁樣都係好穩陣㗎。咁係唔係乜嘢昆蟲都可以攞嚟做標本嘅咧？其實係可以嘅，個人睇呢度啦。其實大致所有昆蟲都可以做標本㗎，最細嘅都有1 cm 嘅長度都可以整㗎。其實有啲人咧就唔係好知嘅，其實昆蟲入面嘅幼蟲咧都可以做標本嘅，不過佢係一個軟身嘅動物啦，整嘅時候會有高少少嘅難度，所以大致上好多人都唔會整幼蟲嘅標本。嗱，而家我哋見到呢一啲咧，就唔係標本嚟嘅，係生勾勾嘅昆蟲嚟㗎嚇。咁啊，真雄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前邊呢3款先咧？咩昆蟲嚟？呢就係彩虹超、黃金鬼、大圓翅，佢哋3個都係超形蟲嚟嘅。佢嘅特質咧就係有個大顎，可以擒得好多嘢。佢身體好扁，可以捐入樹皮裏面。呢隻係南美大象啦，下面呢個係長棘大兜。再最下面呢隻咧就係五角兜蟲嘅，咁下面呢隻咧同上面有咩分別咧？佢係雌性嚟嘅，而上面係雄性嚟嘅。咁通常雌性嘅角咧就唔係好發達嘅，我哋食嗰啲係啫喱嚟嘅。嚇？食啫喱啊？食咩啫喱啊？我哋平時食開嗰啲啊？咁係唔係啦？呢啲啫喱係特製嘅，入面係加入咗啲蜜汁啊、樹汁嘅，而且係含豐富嘅蛋白質㗎。係啦，所以就補充佢嘅營養，可以活動自如咯。咦，阿展峰，我見到呢一隻有隻好大隻嘅巨刺竹節蟲喎，可唔可以同我介紹下佢咧？哦，咁呢隻扁竹節蟲，佢係一隻身上長滿刺嘅竹節蟲啦。咁佢屬唔屬於係好兇惡嘅昆蟲咧？佢都算屬於㗎，因為佢腳嗰度係有好多刺，同埋佢攻擊嗰陣時都用佢腳嚟攻擊敵人嘅。我交翻俾你。除咗竹節蟲之外，我哋螳螂嘅攻擊力都好強㗎。我哋仲有保護色添。我似唔似一朵白色嘅花咧？好嬌俏啊！嚇，係人都睇到你咧，我話唔同咧，成塊樹葉咁。你睇唔睇到我啊？咁你呢一度係咪淨係得呢幾類型嘅昆蟲咧？冇㗎啦。唔係㗎，其實仲有啲唔同品種嘅昆蟲㗎。見識下好喎。好，而家就帶你去睇。怕你啊！去。哇！曱甴嚟㗎喂，養㗎？係啊，呢啲我係養㗎。佢係會發聲嘅馬勒加斯加名章，而下面呢個係用嚟餵飼嘅杜比亞蟑螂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啊！你哋點解會咁中意養昆蟲嘅咧？咁喺過程裏邊，我哋會學識到好多
對甲蟲嘅認識同埋一啲成長嘅過程觀察下，我哋都需要去做呢啲嘅嘢。波咧，你幾時開始中意養昆蟲啊？其實我大約10年前咧就見到啦啲昆蟲啦，咁佢就好多顏色嘅，而且個樣個個都唔同，所以我就覺得佢哋好得意咯。女士你好，你好啊點解會咁有心去成立呢一個昆蟲學會先？我哋成立嘅目的有幾個嘅。首先第一咧就係希望咧可以佢哋跨科合作啦，咁係可以有學識唔同嘅科目嘅嘢啦。咁第二咧就希望咧佢哋可以有一個保育嘅心態嘅。咁全球都好注重環保，咁希望提升佢哋呢一方面嘅知識啦。第三樣嘢咧就希望提升佢哋嘅責任感，因為照顧昆蟲咧好需要俾多啲嘅時間同心機嘅，咁從而咧可以對佢哋培養呢個責任感喺度。咁其實咧養昆蟲咧最緊要啦，唔可以過熱啦，或者過凍噶，同埋濕度都好緊要啊。最緊要咧就唔好過乾啦，要濕濕地嘅。同埋我哋要計算佢嘅食物夠唔夠佢食啦。同埋最緊要咧就係佢哋通常都係外國嘅品種嚟嘅，就唔可以野放或者俾佢走甩咗咯。如果咪就好容易影響香港嘅自然生態㗎。成班同學仔齊心合力、開開心心咁樣照顧蟲蟲，一來係一件非常之開心嘅課外活動，二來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學習機會啊！不過記住，如果你都有養寵物嘅話，都要記住做一個負責任嘅主人，照顧佢哋一生一世喎。話咁快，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啊！今集咧，你自得寵咧都係最後一集啦。不如咁啦，我哋開開心心咁樣一齊講拜拜啦，好唔好啊？拜拜！ 11月6號咧就係4年一度嘅區議會。